歡迎嚟到鉛筆畫嘅世界，我係小鉛筆。今日帶大家一齊畫畫啦。筆最鍾意喺好朋友畫紙、拍皮身上畫出各種有趣嘅圖案。今日佢想畫一棵大樹，但係畫得太心急，線條變得好亂呀。哎呀，大樹變成咗一團黑亂嘅線，筆覺得好灰心，完全冇心機。呢個時候，擦膠拉拉行埋嚟話：唔使驚，等我嚟幫手啦。拉拉輕輕一擦，亂糟糟嘅線條就消失晒，畫面又變返乾淨，完全冇問題。不過筆個筆頭變鈍咗，畫唔出幼細嘅線條，點算好呢？刨筆刀沙比跳出嚟，交俾我啦。轉2圈，筆又變返尖銳啦。筆重新出發，一筆慢慢畫。終於畫出一座美麗嘅森林，只要有朋友互相幫忙，一齊合作，就可以創造出最靚嘅鉛筆畫。